this channel。第一次拍片啦，喺鏡頭前面有少少緊張啦，可能會有啲語無倫次，唔知自己講緊啲咩啊。But anyway 係咯，咁介紹返自己啦，就我 kind of 一個眼鏡蟲啦，咁自己本身都喺眼鏡呢一行度工作嘅，所以我都會為大家分享返一啲眼鏡嘅知識啊，同埋我近排買咗啲咩框啊，係咯，咁同時間我自己都好鍾意 fashions 啊，one of the fashion slick 啦，I would say。咁好似今集 video 咁樣啦，我都會為大家分享返一啲我呢個 Full Wing 24嘅 recent pick up 啦。同時間我都會有整一啲金工啊、珠寶嗰啲嘅，咁方面我都會 show 俾大家睇嘅，加埋一啲 footage，可能當埋 daily life 啦。未來我都有其他 content 嘅，OK？咁今日分享嘅第一個 items 就會係呢一對嘅 Salomon Crossover 11 by Boris 嘅。咁呢對鞋嘅牌子係 Boris Bjorn-Sperry， 就於2007年創立嘅，擁有4個血統嘅德國設計師，多元文化總可以從佢嘅設計中找到。無論係中東軍事文化、歐洲實驗室音樂、街頭滑板等亞文化，這種原始與現代的碰撞，引領出這個品牌的未來先鋒主義。Boris 主線就以高度實驗性與藝術性為首。咁我呢一對副線嘅11 by Boris 就以街頭和高性能為首嘅。咁講返對鞋啦，對鞋我就買咗 size 43嘅。咁同我本身自己有嗰對 Salomon XT6 啦，就同一個 size 嚟嘅。咁我自己平時都係着開 size 43 true to size 啦。咁一開頭着咧，其實就覺得呢對鞋好似啦，有少少細，少少頂腳啊，逼住嘅。但係其實唔係嘅，係因為佢呢度啲 stuffing 啊，入邊啲海綿就好 puffy，好充足啦，或者個鞋墊嗰個位置，所以踩咗排着咗輪咧，其實係出奇地舒服嘅。咁我本身都唔算係一個成日着波鞋啊，好多波鞋嘅人啦。咁呢對個舒服程度係 out expect 嘅。咁同埋見到啦，佢個鞋身係比較闊少少嘅，所以着落去咧係唔逼腳。咁講返少少 backstory， 點樣 find out 呢一對鞋啦？咁其實喺幾年前我就有買過 exactly 呢一對鞋呢一隻色嘅，就其實係幫一個外國朋友買㗎啦。咁嗰陣時一開個鞋盒就見到，哇！衰貴，幾鬼死靚喎！即係佢就俾我一種渾然一成嗰種大理石般嗰種顏色啊，嗰啲感覺啊。所以咧，我今次喺 HBX 嘅 Black Friday 嗰陣時咧，加埋啲 extra discount 就毫不猶豫就係啦，買咗落嚟啦。咁嗰陣時就大約係2500港紙嘅，就係半價。咁 around USD 320啦，and I think it's a pretty good steal。咁呢對鞋無論襯長褲或者短褲啦，咁對於 avant-garde style 嘅朋友，就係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option，從皮鞋中解放啦。
咁講完對鞋，下一個 item 就會係一個係啦，呢一頂來自美國 LA Market 嘅一頂 Snoopy 嘅帽。咁我自己本身都幾中意 Snoopy 嘅，咁我都唔知點解啦。從細到大，啲人好中意叫我做，即係覺得我好似 Snoopy 咯。I don't get it， 係咯，but whatever， 咁有少少情意結啩。咁我幾中意上面佢個 slogan 嘅，就 I feel sorry for people who cannot dance 啦，即係比較搞笑咯。咁同埋一頂綠色嘅帽啦，咁我自己冇嘅。咁喺亞洲係綠帽 not a good thing 啦，but 係啊，但係攞嚟襯衫其實綠帽係幾好睇嘅。咁唔係咁介意嘅朋友啦，可以試下嘅，我覺得真係好睇嘅，真係襯下啲American vintage style 啊，一啲超街 vibe 嗰啲嘢咧，其實幾正，都幾 recommend 俾大家，好平，係啦。好似又 OK 喎，嗬。係啊，OK。不如買佢啦。上咗之後我覺得 OK。哇！今日大收穫喎！今日着緊啲咩啊？呢件係 Magella 呢件係 GU 嘅平平地啦。然之後下邊呢件係老大亨，然之後呢個就係MMY 啦，就係得碌到名嘅。好，咁尾一個 items 都係一對鞋嚟嘅，咁就係呢一對。And the Mr 嘅 Chelsea boot 啦，from Fullring 24 Collections 嘅。N-Dem 作為我最鍾意嘅牌子之一，品牌於1985年由 Anne 同佢老公 Patrick Robin 共同創立。作為 Antor 6，佢嘅風格一直以黑暗、優雅、極簡、先鋒為主稱，同時帶着強烈嘅個人特色同藝術氣息。雖然 Anne 於13年已經離開品牌，但設計團隊仍然秉持着品牌嘅精神和設計風格。咁呢一對咁嘅鞋咧，其實都係我拍 YouTube 嘅原因啦。咁話說嘅話，我一晚就同 friend 一邊傾偈吹水，一邊就喺度落單買嘢啦。喺 Black Friday 嗰陣時。咁嗰晚就使咗好多錢，咁就話，既然要買埋呢對鞋使更加多錢，不如就揾啲嘢搞下。所以 here I am 找數啦，大佬。咁呢對 N-Dem 嘅 boot 啦，其實喺 N-Dem 入邊都唔係一個全新嘅鞋款啦。咁我之前係最先見到嘅係喺女裝嘅 collections 入邊啦。咁一直 looking forward 係啦，會唔會佢未來出對男裝啊？咁終於俾我等到啦，喺呢一兩季見到。咁我自己本身就冇 Chelsea boot 嘅，所以 very happy to find this one and
最鍾意就係 this shoes my favorite part is 一個小車跟，哇！喺側邊睇咧就係好 sexy。咁呢對鞋我都係買43號嘅，就都係尖頭 boot 咯，尖頭鞋咯，少少長少少大嘅，但係 OK 嘅。就鍾意嘅話可以加到個鞋墊，好似 N.D.M 官網講嘅一樣，咁就更加舒服啦。咁同埋就係佢，大家見到啦，佢係個方頭嘅一個尖頭啦，呢度係比較方少少，所以我覺得日常配搭咧就 casual 啲嘅，比起全尖頭嗰啲嘅話，咁特別係你着條闊啲嘅褲遮住少少前面，就好好睇嘅。咁轉頭都會分享翻啲上腳嘅片俾大家睇啦。咁呢對鞋都出奇地舒服，所以我暫時都唔考慮幫佢打獎，就想維持翻佢嘅舒適度同埋佢嘅透氣度啦。但係 who knows， 未來再算。shit， 忘記講價錢，係啦，咁我就喺 Louis Savia Roma 嗰度買嘅。咁呢對鞋我嗰陣時就買咗計埋運費啦，大約就807歐元嘅。咁 which is 係6500港紙啦，咁唔算太貴嘅，但係 OK 啦。辛苦大家陪我堅持到而家，咁今集最後一個 item 就唔係衫嚟嘅，係一個耳機。咁呢一個 B&W 嘅 PX8就係佢哋而家最新嘅旗艦版耳機啦。咁我首先戴翻個頭盔，我唔係一個耳機發燒友，係啦，我對音響耳機啲嘢唔算好熟，but 我翻工有啲音響發燒友嘅同事咧，由細個下我度買耳機咧，就一定要買 B&O 啊、B&W 呢啲牌子啦。咁我試過，我自己就發現B&W 呢個好值得推介，因為係4000蚊呢個 level 左右嘅耳機咧，佢都真係幾冇得揮嘅，就係我個人覺得啦，係啦，即係無論喺質感上啊、聲音表現啊，同埋抗噪，真係我啲城市地鐵人咧就 very good 啦，好足夠用。2,000 years later。咁嗰陣時買呢個耳機啦，都幾搞笑嘅，喺百老匯嗰度。咁就因為呢個B&W 嘅耳機就碧咸代言㗎啦，咁就買耳機送碧咸。雖然個牌仔我唔見咗啦，就係個碧咸牌仔，但係我都會擺翻張相喺度啦，就幾鬼搞笑。Sorry 啊，碧咸，係啦，冇將你留低。好，咁今集嘅分享就到呢度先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啦，都係嗰句，please share and like and subscribe and don't forget a little bell on the side。好，咁 see you in the next time，拜拜。今日着啲咩啊？Seven Head。今日就着咗一件簡單嘅恤衫啦，就係 GU 嘅，然之後呢件就 Magella 嘅，然之後條褲就係富高大亨。
後邊呢條絲巾咧就係出翻嚟喎。你今日又着咗啲咩啊 Julius 嘅新嘅 leather jacket 啦 ，Full Wind 24，然後 U 記之後就買 vintage Carhartt 嘅 band 啦，仲有 and 之後就買象牙 from the family and my jewelry。